咧就玩 Minecraft 啦，唔好意思啦，今日咧就偷懶咗少少。由於我哋偷懶咗好耐嘅關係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有成身裝備啦，呢啲就唔係錯㗎啦，因為有一個證人嘅證人出場啦喂，證人，我見到你個名啦，死人名啊，出場啦喂，證人，佢就係證人啦，你哋可以問佢嘅。有冇再玩捉伊人啊喂？我唔玩貓捉老鼠或者捉伊人嘅喂，死開啊喂！好啦，由於呢個證人喺青山嗰度走出嚟嘅，我哋唔理佢。好，我哋繼續入我間屋嗰度嗱。呢個沙發咧就咁再笑喎，奸笑！救命！癲佬啊！揾青山醫院醫生嚟治療佢啊！嗱，我就撫摸咗咁多啦，呢啲撫摸書咧就係上次打劫翻嚟嘅，呢啲安娜係人哋送嘅。妖，你死開啦！你咪着嗱，佢嗰啲裝咧就係打怪拎翻嚟嘅，呢對鞋何來㗎？你對鞋，你唔笠咗我啲皮夾嚟整啊？唔係喎，你送嘅。啊！記得上次笠嗰陣時，上次笠嘢偷嘢。我哋就有咁多裝備啦，我哋嘅箱都有咁多嘢啦，好啦。我哋屋企點樣？我哋屋企，嗱，我俾大家演示啦。你可以打呢個指令咧，跟住咧人哋就開唔到你對門啦。你就要打2個名啦，打3個名嘅話唔使打個 and 嘅。嗱，睇下我哋間屋幾古靈精怪。你咪射啦喂妖！妖你咪射啦！嗱，因為佢射箭嘅太渣嘅關係咧，我就射一次。好，係中嘅。啱好中咗我個名，唔知佢射唔射得中佢自己個名咧？喂，試下射你自己個名嚟。唔准咁近啊妖！唔准咁近啊喂！喂，離遠啲啊喂！離遠啲啊喂！你咁近！執翻啲箭啊！嗱，就射咗啲箭啦，俾個箭夾執咗。好啦，我哋去資源世界嗰度殺怪拎經驗啦，好啦係咁。嗱，而家資源世界咧就落緊山啦，資源世界唔識落山啊，講錯嘢。喺資源世界嗰度太陽落緊山啦。喂，你個 friend 幾時先玩嘅？咩 friend 啊？你話第時會入嚟玩。第時啊嘛，又唔係而家，而家第時啊，下世咯。你喺邊啊？哇！跌咗落去不明礦洞入面，我唔落。哇！有個青山出嚟。大家就見到個 Diamond Pickaxe 青山出嚟嘅 BB 好恐怖啊！佢個樣。邊度啊？重新點前面。有鬼咩？你講嗰個係 zombie out shit！呀！我而家就要用我個效率同埋有幸運嘅 Diamond 稿去掘嘢啦我就希望大家可以體諒下我點解會咁耐先拍片啦。咁呢樣嘢就的確要唔好意思因為佢黐咗線。因為你發神經啊！你啊！因為你入青山啊，所以我要睇住佢啊！睇下佢喺青山出院之後嘅狀態仲係咁。青山 BB 啊，到你走啦！拜拜！我真係走咯。青山 BB 我要跟蹤。嗱，佢就係精神病㗎啦，所以咧佢就會跟住一啲同佢同類嘅朋友，精神病佬啦。fuck you！唉，真想笑死人 fuck you！我係神明。你係怪獸啊！你唔係神啊！你唔好扮嘢啊！你怪獸嚟㗎！啲傻仔嚟㗎。你戇居啊！如果大家知道佢個勁時通個名咧，就可以哇！亡靈殺手啊，正啊！亡靈殺手啊！正啊！
大家知女勁時鐘個名，唔知嘅話我話俾你知，知嘅話我唔話俾你知，唔知嘅話咧，咁我而家就話俾你知啦，就係、我真係懶得講你個名都咁敏啊！爆機王 YMYNDON 賢哥咯，下次都會揾佢一齊拍呢、個，唔好再笑啦！我諗住叫埋我 friend，但係佢唔識，佢唔識單嘢㗎，佢好懶啊佢，成日瞓覺。呢啲咪低能仔咯，低能仔識埋啲青山佬低，識埋啲低能仔正常嘅。係咪啊？我翻屋企撻你嘢啦。嗱，睇下佢幾賤，大家觀眾都聽到啲佢把聲㗎啦。佢要挾我啊！各位觀眾都聽到㗎啦，佢要挾我啊！你好咯喎！你唔好你唔好入去我屋企偷嘢喎，藤條炆豬肉㗎喎。蝦你啫！你唔好拉我屋企啲嘢喎，藤條炆豬肉㗎喎。哇！你瞓邊啊？各位都望到啦，佢瞓喺埲牆度嘅，都唔知咩人嚟，瞓喺埲牆度嘅。好，我哋都瞓覺啦。咩？去你的忽悠！笑死咗！一早26喂！你再整我拆你！我哋就達成一個協議啦，邊個踩人哋瞓緊覺嗰陣時搞佢嘅話咧，就會俾人拆爭床㗎啦。唔想俾人拆床咧，我就勸你唔好喺人哋間床度搞嘢啦。嗱，我哋就介紹下邊度玩，呢度揾緊喺一個快拍戲度嘅，就當住咁多 game 啦。遲啲我就順便拍埋呢啲片出嚟啦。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睇《The Amazing Spider-Man》啦，或者殺出重圍3人類革命啦，或者Left 4 Dead 2嘅，或者 Watch Dog 啦，我 Watch Dog 我都玩到一陣嘅，Call of Duty 9，我就唔知啦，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啦。我哋咧就喺推介下面可以幫手拍，但係可以拍噶嘛？生存服嗰度，天下無雙下面，君臨天下下面，呢個唔知咩服啊，跟住就係千錘百煉，就係呢個 server，你哋可以加我嘅，我個名咧就係叫做Mingtan 1 2 3 4 1至8啦，慢慢打。18啊！你叫。1至8啊！1 2 3 4 5 7 8啊！你邊啊？死傻仔，死咗去邊啊？掘個城堡。你拆我個城堡？都冇你 short 嘅。你話嘅？喂，學唔到個衰嘅。重拾歸來，嗱佢咧就大把裝嘅，嗱 show 啲裝出嚟，我 show 完㗎啦，show 啲裝出嚟咧。妖又瞓覺。嗱，我哋就唔理佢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去咗資源世界度先嘅。好啦，我哋去咗啦。嗱，而家夜晚啦，就係合乎我嘅需要啦，就係要啱啱好去殺怪啦，劏怪拎經啦。妖精神病佬，你唔好起身啊！精神病佬起身啊！咁我哋玩得 Minecraft 嗰啲就難嘅。哇 Creeper 咁我拎你啊 Creeper。你邊啊？蛇資源中心度咯。我咪係咯，你唔見你嘅。我哋哎呀，唔小心嘥咗把鐵片添。大家我希望大家可以體諒一下我哋嘅生活啦，我哋生存都係咁嘅啫。有時佢係要挾下我，有時我係要挾下佢，都係咁做啦。唔咁做點好玩啫？哎呀，力機！由於拍片嘅關係咧，就要叻咗好多啦，部機就要吸經啊！俾經驗我，殭屍，我都現世做殭屍，我寧願下世做喪屍。
我希望大家可以入埋呢個箱嗰度陪我哋兩個一齊玩啦，陪我哋兩個青山嘅出嚟玩啦。我哋仲有一個成員咧，就係仲未 down 呢個 game 嘅佢咧嘅花名咧就係豉油啦。我哋遲啲咧嗰個咩啊？我哋遲啲會整個同學會出嚟啦，因為全部都係小學啦，所以咧就有想拎鐵多啲。咁我就希望大家可以幫手拍下片啦，同我哋一齊娛樂下啦。喂，等陣先。我哋唔玩住，下段片先玩。飢餓遊戲咧？唔玩住，都係等陣先拍。我哋今日段片咧，啱啱爆機王都問咗一個，我哋會實行一個同學會啦，就叫做單人同學會嘅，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參加呢個同學會啦。因為我哋得3個人，仲未可以組成嘅，我就希望多2個人一齊玩嘅。我預咗2個 friend 嘅，一個就係豉油，一個咧就係阿黃嘅。阿黃我相信睇佢都會睇我啲片㗎啦。阿黃我都唔多介紹啦，因為咧佢啲咩成績唔緊要啦，唔理。我哋咧就今日咧就淨係得2個人拍啦，因為佢哋2個都仲未單呢個程式嘅。有啲人唔得閒，阿黃就唔得閒，就幫唔到手拍。仲有幾個嘅阿豉油咧就唔得閒，就唔係唔得閒。豉油咧就因為識單嗰啲嘢。唔識冇單，佢識單嘅，但係冇單嘅關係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同唔到見唔到豉油啦。豉油。無話可説，你整到無話可説。好啦，我哋半片都差唔多到尾聲㗎啦，我哋就拍多3分鐘啦。拍幾耐話？15分鐘㗎咋，我淨係拍。由於個人部電腦嘅關係，就係拍到15分鐘啦。遲啲應該會喺電腦嗰度整個程式嘅。喂，皮夾裝啊喂，殺唔殺喂？嗱，因為有皮夾裝嘅關係啦，我就會延長1分鐘、2分鐘嗰啲嘢。我哋今日頂多都係介紹自己個 server 啦，同埋一啲斬怪技巧，同埋一啲附魔咯。我哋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啦，但係如果大家想睇埋最尾段殺怪嘅話，就任大家睇啦。亦都可以唔睇啦，我冇逼你睇嘅。你可以睇或者唔睇，但係我都係希望最後一句希望大家都係訂閱我啲片啦，like 我啲片啦，盡量就留埋言啦。如果中意我拍片嘅，俾個 like。唔中意爆機王都俾個 like。唔中意就俾 dislike 佢。唔中意爆機王嘅話咧，就留言話鬧下佢啦。講粗口，雖然我哥講過幾句。嗱，去翻警局。遲啲我就會揾埋豉油啦，下段片就都係我哋2個拍啦。應該會揾埋豉油嚟拍嘅。豉油同埋你個 friend，我就唔知爆機王佢都話佢個 friend 都唔識單嘅，但係佢都可以話到嘅。What the flick？我就衷心希望佢嗰個 friend 真係可以過到嚟玩啦。咩啊？你幾時揾你阿黃嚟？阿黃佢唔得閒。幾時得閒？唔知，問下佢咯。我哋今日大概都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同我哋幾個一齊玩呢個 Minecraft 嘅系列啦。